哇！阿經你冇嘢嘛？做乜咳到咁嘅？啊，我冇事㗎，係有少少頭暈、身氣、發燒、感冒、傷風、咳啫。吓，咁嚴重啊？咁不如你睇醫生啦。睇醫生咧唔需要啦，我諗我翻屋企唞唞冇事㗎啦，我走先啦噃。喂，你走咗咪得翻我個做節目，咁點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到啊，我哋可以開始拍啦。唔得啊！阿經好似病得好嚴重咁，我諗今日個通告可能要取消啦。咁啱晒啦，我哋做醫師噶嘛，一陣幫你把脈執劑藥，咁咪得咯。睇醫生啊？唔使啦，我翻屋企唞下得㗎啦。唔得，病向淺中醫啊！行啦。師傅，弊啦，我傾我隻病都好似好嚴重咁啊。唔緊要，同你睇下。我又好似冇乜事咯喎，有啲精神啊。唔緊要嘅，橫掂我咧就教 Winston 執藥，就上邊你睇睇，跟住咧就等阿 Winston 執下藥。咁啊真係唔該晒你啦，師傅。好啊。點解你覺得咩攰啲啊？唔舒服咁啊？我成日都好似周身好攰，瞓極都唔夠，去廁所又唔係咁好咯。哦，我同你睇下嚇。嗱，你隻手咧就偏輕啲啊，似乎有啲熱啦嚇。伸條脷睇睇。條脷咧就有啲脷苔咧同埋偏紅嘅，咁呢啲都係啲熱象嘅。加埋咧你個眼袋偏係有啲黑啦，有少少眼袋啦，皮膚乾啦，似乎都係有啲虛火上升唔夠瞓，同埋咧困住啲濕熱嘅啫，就唔算係咩大病嘅。嗱，我開劑藥俾你，阿 Winston 咧我就順便教埋你咧執呢劑藥。係。中醫嘅發展已經超過幾千年㗎啦，而且仲係世界上最古老嘅醫學之一。不過大家唔好以為古老就即係歐喎，現代醫學有好多方面嘅研究都指出，中醫藥對疾病嘅治療同控制有顯著嘅功效。而喺香港已經有越嚟越多嘅人去學習同埋研究中醫學啦。係啊，好似葉英良醫師已經從事中醫好多年㗎啦，依家仲喺大專院校嗰度教授中醫療法。我諗 Winston 跟住師傅肯定學到唔少嘢啦。嗱，Winston，我哋執藥咧就首先咧就擺低張藥方先啊。最好咧就擲住佢咧，唔好吹走啦。係。咁另外咧就要攞啲方紙出嚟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為咗避免混亂咧，我哋執藥嗰陣時候咧就最好跟呢一個藥方嘅排列啦。咁我哋執藥嘅時候咧就需要用一個離頂啦。呢個叫離頂啦。咁啊稱藥咧嘅工具嚟嘅。咁呢個咧就需要我哋用個手指托住佢啦，中指頂住啦。咁呢個稱咧就有一個平衡作用啦嚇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就會用呢條繩啦。咁呢個我哋大部分都用啦。呢個主要稱錢嘅份量啦，大部分都用錢啦。咁我哋咧，譬如稱3錢啊，咁我哋就跟住呢啲符號啦。咁呢度咧就去到3錢啦。咁啊，呢啲藥材咧就係、都算安全份量嘅。有時啲咁啲多咗，你都唔使咁緊張嘅嚇。師傅，第二個藥係咪寫菊花？係啦，菊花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可能咧需要將啲藥材掹翻散少少先，掹散少少咧就易稱啲、易執啲嚇。呢個一定唔止3錢，係嘛？係喎。咁你要減翻一半到啦。Winston，我熱氣啫嘛，啲藥使唔使咁重手啊？阿 King，你扮病我都冇話你啊 ，Winston 仲要咁俾心機去學，你應該幫佢打氣至啱啦。我都係講下笑啫 ，Winston 加油啊！一定要發揮我哋少年學神嘅本色啊！Winston 嗱，而家我哋就執完藥啦，要包藥啦。包藥咧好多細節嘅。嗱，我哋首先咧就打細張藥方先啦，將啲藥咧就向內收，集中喺裏邊先啦嚇。咁啊，第4節嘅時候咧，我哋將佢擺翻好少少先嚇，擺翻好少少，然之後咧再切埋最後嗰節。Winston 啊，俾啲心機學習會越做越好噶啦。係，師傅。喂，唔該晒你喎！講下喉嚨真係有啲唔舒服，攞包藥食先。等等先，師傅啊 ，Winston 學得好唔好啊？10分入邊你俾幾多分佢咧？如果10分係滿分嘅咧，我會俾6分佢。基本上佢掌握到離頂嘅運作啦，識得去稱藥啦，亦都識得去揾藥啦。當唔識嘅時候，亦都識得去問啦。咁基本上都幾好噶啦，繼續努力啦多謝師傅。話時話，我好驚苦嘅喎，啲藥苦唔苦㗎？正所謂苦口良藥食粒加銀錢咪得咯。咁就好啦，我要快啲食藥啦。好啊！食完啲藥又真係好啲喎，喉嚨都舒服咗，唱歌都可以高音啲啊！嗱，等我唱隻歌俾你聽。咪住，嗱，高音咗係唔代表好聽㗎。你快話俾我聽，做乜今日要扮病啊？係咪唔想撈先？唔係嗱，就真係咁嘅，有人約我去燒嘢食啊！我好耐冇去過，咁你想去咯？真係嘅，我要去。啱晒啦 ，BBQ 完仲有清熱嘅藥飲，咁就唔怕沙粒粒啦。不如我哋返行啦。喂，咪住，我哋好似有啲嘢未做喎。係喎，拜拜。
喺中醫學裏邊，其實有好多不同特別嘅術語。就以我哋飲開嘅夏枯草為例，夏枯草喺廣東話嚟講係解枯乾枯萎嘅意思，而中醫行內會稱為黃草㗎。